好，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睇睇時間，3:51，23度，豔陽高照嘅廣州。好啦，我喺邊呢？應該有眼尖嘅觀眾發現啦。我而家咧喺呢個中山四路同倉邊路交界係喺呢個位置度。咁呢，我哋身後呢個應該咧有啲觀眾係知道係邊度嚟嘅新以泰大廈啊。以前新以泰咧應該係廣州咧做呢一個運動用品咧最出名嘅門市啦，同埋一個品牌代理啊。但係咧最近呢十幾廿年嚟咧已經式微咗啦。樓下原先呢度咧，我記得以前係賣呢個體育器材嘅，尤其係賣呢個雙魚牌嘅呢一個乒乓球用品咧，非常之出名啦。就紅雙喜牌。咁後邊咧就可能係生意越嚟越差啦。咁你而家變咗啲特賣店我哋叫做2蚊店啊。OK， 嗱，今日咧想同大家去邊咧？今日帶大家去睇睇我哋嘅千年古都啊！我哋嘅好出名嘅步行街北京路，同埋咧想帶大家去睇睇大佛寺啊！趁住天氣好，我哋多啲喺老城區呢邊咧行一行，然後我哋亦都睇到呢個位置咧對面會有一棟呢一個爛尾樓嘅轉角位呢度，呢個爛尾樓就犀利啦，爛咗都已經有可能20年嘅尾啦吧。不過咧最近睇到佢好似咧係有啲咁多叫復甦嘅跡象啊。咁咧呢啲外立面開始整翻靚仔啦。我哋之前其實咧都有即係叫做簡單去討論過呢一個爛尾樓嘅情況嘅，就係佢好神奇噶嗱，下邊呢個群樓位置佢爛咗嘅。不過咧後邊有冇見到一棟黃色嘅樓啊？嗰棟樓咧冇爛到嘅喎，嗰棟樓咧係好神奇地咧冇爛到尾㗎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就廣州咧喺市容市貌方面咧，真係要加把勁啦我哋嘅最主要嘅叫做老城區主幹道位置，居然有咁大一棟爛尾樓，其實咧係非常難以置信嘅。就好似話我舉個唔係好恰當，但係咧可以體現呢件事嚴重性嘅例子咧，好似話喺舉個例子香港喺中環度有個爛尾樓一爛咗10幾20年，或者講去到北京舉個北京例子，喺二環附近有個爛尾樓樓盤又爛咗20幾年，呢樣嘢係放喺幾時去睇都係變成難以置信嘅。OK。今次我哋呢個行程咧，其實就唔算好長盡可能咧可能會行慢啲，等大家睇多啲唔同嘅一啲周邊嘅叫做風景市容市貌咁樣嘅。前面呢個咧犀利啦，萬木草堂我哋趁住今日有時間，佢又開咗，我哋咧入去睇睇。咁就係康有為、梁啟超文化研究基地添。呢個係屬於戊戌變法嘅策源地，有非常大嘅歷史意義㗎。我哋先睇睇佢嘅一個簡介先。呢個叫做邱氏書室，係嘉慶9年已經建成啦。OK，
所以佢嘅名叫優時書室嚇。哇！明白啦。嗱，由於裏邊咧唔俾商業拍攝啊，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喺門口睇一睇。如果大家有興趣咧，記得自己翻嚟。時間咧喺呢度。好。雖然我唔算商業拍攝啊，但係咧佢有寫到明啊，話唔俾拍攝咧，咁我哋就唔入去冒險啦。咁裏邊嘅精彩內容咧，留翻俾我哋觀眾咧，自己翻嚟嘅時候咧，再去體會啦。其實咧，確實都做得唔錯啊！我覺得呢個保育，相對起呢個叫做大馬站啊、小馬站嗰啲書院群嚟講咧，呢度嘅保育咧，咁啊簡直係好到不得之了啦！因為大馬站、小馬站咧，我哋而家睇就已經係頹垣敗瓦，其實係幾可惜㗎。嗱，如果我哋喺萬木草堂呢度咧，沿住隔離呢條小路出翻嚟咧，咁一轉出嚟呢個位置咧，文明路啦，已經係唔係，係文德路啊，唔好意思。咁我哋喺文德路呢度咧，我哋轉翻過去中山四路繼續行啊。天氣非常之好。咁對面咧有個南越王嘅博物院啦，同埋有我哋嘅廣州嘅本地我哋叫做陀地嚇。咩叫廣州本地陀地咧？呢度啊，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啊？城隍廟啊！ OK， 揸緊時間過馬路先。對面咧嗰條街啊，其實咧算係一個群樓保育群啦。 實質咧，佢有作用嘅部分咧，其實只有一樓嚇。一樓咧，佢係商鋪，其實樓上冇嘢嘅。然後我哋再睇翻我哋嘅左手邊咧，有非常多嘅一啲專門做裝裱嘅嚇，即係話做書畫同埋古董之類嘅嘢。 咁呢啲咧，其實就回應翻我哋文德路嘅一個叫做商業嘅形態啦。大部分都係做呢類似嘅生意嘅。呢個位置係中山五路站，有條觀光巴士叫千年古城線，有啲意思啊！萬福路、中山五路、龍港所、中山紀念堂、南越皇宮博物館，環迴線嚟嘅，即係喺呢度附近兜來兜去。
對面就係出名嘅李占記啦。不過咧，李占記已經唔係以前嘅李占記啦，因為咧佢係俾廣百集團咧收購咗啊！屬於係佢哋其中一個叫做運營品牌啦。有冇仲有啲老師傅喺度就不得而知啦。但係咧，我覺得鐘錶呢樣嘢咧，其實咧真係要睇師傅啊！我哋講話，如果咧啲師傅仲喺度嘅情況下咧，其實就冇咩所謂嘅，佢叫咩名都一樣嘅啫。最關鍵嘅係技術。然之後咧，帶大家睇睇我哋對面馬路新大新樓上咧，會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我哋叫 8K 嘅叫做高清顯示立體互影嘅屏幕啊！每日咧都會有好多遊客喺呢個位置咧打卡嚇，專門過嚟睇呢一個屏幕，好震撼㗎！佢有幾層樓咁高喎！啫，現場去睇咧，佢就會非常之震撼啊！因為咧，佢係立體㗎，有個裸眼 3D 嘅技術。OK，見到好多遊客咧喺呢邊都係要影佢嘅。好啦，嚟啦！哇！呢個係非常之熱鬧嘅北京路口啊！好啦，我哋馬上入去一探究竟啊！我相信咧，大家應該啦，即係未嚟行過啦，都應該聽過廣州北京路啦。不得不說咧，佢確實係濃縮咗廣州所有歷史嘅時代嘅縮影啊！我覺得咧，佢嘅成功咧，確實係好難去複製，因為其實我去成都啦都有類似啊，太古里咧其實佢都會有類似嘅一種結合，就係話我會有一啲叫做歷史嘅街區嚇，有一啲歷史展示，再加一啲好新潮嘅叫做叫好新潮嘅購物中心咁樣去做一個結合啦。但係咧，北京路俾人嘅感覺咧就係唔同啲嚇。點解咧？因為佢更加接地氣，更加能體現得出嚟，佢係有時代嘅傳承感嘅，即係唔會話好突兀啊！呢度下邊賣緊係古蹟啊，隔離咧就開始有奢侈品啊，唔會咁樣啊，好割裂。嗱，我哋呢度咧我背後咧係古蹟啊，俾大家睇先。各個朝代嘅路面嚇。呢度寫住一個叫做，我往後少少俾大家睇清楚啲嚇。嗱，下邊有埋住明代嘅路面啦。呢度咧仲犀利嚇，宋元時期嘅路面啦。隔離咧呢度係一個聯合書店以前咧叫中華書局。咁所以咧，其實佢唔會話好割裂嚇。雖然佢都有商業嘅成分喺度，但係咧佢唔會話一下子會有一種好大嘅落差感。做嘅生意其實都係啲好平民嘅生意啊。包括佢嘅成個步行街嘅形態咧，基本上都係保持原先騎樓嘅呢一種形式啦。咁都係賣翻啲大型嘅國產牌子啦，好出名嘅做鞋嘅特步啊，
耳唇啦。咁啊，當然亦都有啲賣黃金嘅啊。咁所以咧，其實呢條街啊，即係我覺得咧行起身咧，佢唔會令人覺得好有落差感啊！即係話你起碼喺呢一條千年古街上面行咧，唔會覺得話啲嘢嚇我高攀不起。上次我去成都咧行太古里咧，我覺得即係得個睇嚇，全部都係啲好貴嘅東西。要麼咧就係一啲春熙路嗰邊咧，嗰啲步行街咧，行起身就覺得啲嘢咧就真係過於商業化啦，即係有啲奇怪啊！步行街產業啦，可以叫做。咁你起碼喺廣州啦，係嘛？行到呢度可以飲翻杯燕塘牛奶啦，亦都可以去新華書店啊、聯合書店啊睇下書啦，係嘛？同埋咧，廣州有兩大呢一個叫做非常之有歷史感嘅呢一個百貨商店啊，一個廣百啊，一個新大新啊。不好意思啦，對不起啦，I'm so sorry 啦。有人搞直播添喎。呢邊係千年古樓遺址嚇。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駐足喺呢度睇一睇下。正南門，大南路就係大南門啦，永清門拆咗啦，都基本上。呢個係咩？拱北樓。哇！仲俾兩個古蹟你摸下，呢啲石鼓摸得到嘅。總體嚟講，我覺得咧，做得非常唔錯啊！我覺得廣州嘅北京路呢個步行街，包括呢度有呢個叫十二生肖嘅頭首咧，即係復刻翻我哋圓明園嘅呢一個風格嚇。再加上上面有個叫銅壺滴漏，古代咧我哋計時嘅一個方式嚇，彰顯住我哋嘅華夏文明嘅智慧。好啦，跟住我哋轉過嚟大佛寺呢邊。我有印象之中咧，其實咧以前咧北京路真係冇咁旺嘅。特別係大佛寺呢邊咧，其實佢係進行咗一個非常長時間嘅修葺咧，先至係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個樣嘅。咁以前咧旺就旺唔到落北京路嚇，以前北京路咧都好冷清下。咁咧，自從我哋呢一個大佛寺咧整翻好之後，咁呢邊咧就開始非常之熱鬧啦。我哋行入去睇下。
嗱，咁我仲好記得咧，我讀大學嘅時候啊，大佛寺咧佢仲未起好嘅，即係未修葺完啦。咁我哋咧係可以通過對面啊廣百嘅高樓層啊，即係以前咧最中意就係喺廣百啦，7樓定8樓啊，有間食雪糕嘅嚇，間冰雪皇后啊 DQ 啊。咁咧成日買杯雪糕坐喺度咧，就睇下邊大佛寺嘅修葺啊，咁啊覺得幾時先整得好咧咁過冇幾年咁就終於咧修葺完畢啦，金碧輝煌啊！而且咧，我哋之前拍呢個拍呢個另一輯嘅時候有講過大佛寺啊。我諗下先，我哋之前拍嗰個叫做華林寺啊，我諗翻起啦，我哋拍華林寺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有講過，就話咧其實按照歷史嚟講，華林寺應該咧比大佛寺會更耐啊，更有歷史嘅底蘊啦。點解呢邊咧好似會香火咁鼎盛咁旺咧？其實咧就同步行街啊，同埋佢周邊嘅業態啦，以及係宣傳咧都有好大關係。外邊我哋就睇咗圈啦，我哋入去睇下啦。正就係因為咧有一個前後左右全方位嘅我哋叫做商業配套同佢打配合，所以咧。我見到呢邊咧，真係一年365日，日日呢度都咁旺，好誇張。而家已經係4點14分啦，應該係屬於工作日嚟講，大家最忙嘅時候因為準備落班啊嘛，咁要加把勁大家努力工緊作嘅。但係咧，你見呢個時間呢度真係好多人。我哋嘗試咧由呢一個正門入去嚇。正門喺邊咧？正門其實喺惠福東路呢邊嘅。又不得不説咧，就係隔離呢棟叫做光明廣場咧。以前咧亦都係後生嗰陣時成日會過嚟呢度行街嘅一個場所啦。但係咧，其實講真啦，光明廣場咧嚟嘅話，只有一個目的嘅啫。要麼咧就係上樓上睇戲，要麼咧就係喺樓上咧玩呢一個滑冰啊。不過咧就後邊咧滑冰場咧就冇咗啦。其實應該係好多人嘅青春嘅回憶嚟㗎。光明廣場滑冰場。有冇觀眾喺呢度玩過咧？可以留言話俾我知下。咁而家咧，佢情況係點咧？樓上有好多啲零零散散嘅各種唔同行業嘅一啲叫做鋪頭咁就唔太規整。咁一般都係食嘅多啲啦，同埋賣衫嘅會相對多啲啦。但係咧就冇咗昔日嘅嗰種又係人搭人、人撞人嘅嗰種盛況㗎啦。呢間奇美啦，亦都係我哋年輕時候嘅一個回憶嚇。以前咧
窮啊，讀書嘅時候冇錢啊，過嚟行街咧，只能夠食奇美嘅啫。一間咧就李白巷啊，一間咧就係呢度啊，基本上都係食呢兩間奇美。呢度就美食一條街啦。啊，不過咧，其實就做廣州美食嘅咧，我覺得就基本都係比較少啊。我自己就唔會喺呢條街度食飯。好啦，大佛寺，嗱我哋睇下嗱，始建於南漢喎，其實都時間非常長。南漢王劉呢個字唔識讀，主持嘅。哦，明代稱為龍床寺，不過順治年間燒咗，康熙年重新整過。哦，犀利！大佛古寺，嗱，我哋都係慣例咧，淨係入去拍一拍環境啊。我哋咧就唔入廟堂，唔拍廟堂嘅。旨在咧帶大家過嚟咧雲遊一下。風格比較強一點。嗱，中間咧圍起咗喎，感覺應該咧係要麼就係修葺啦，要麼咧就係可能會有活動嘅。哦，睇情況應該係修葺啦。如果有興趣添磚加瓦咧，呢度都有得做呢個登記㗎，可以做捐款。呢度咧有塊石板，不過咧上面啲字其實已經睇唔清楚啦。呢個係大雄寶殿。嗰邊咧有地藏殿嘅，咁咧亦都入嚟可以咧免費請香，咁你就可以咧喺度虔誠咁樣做一個參拜啊。其實咧亦都可以適當地添點香油嚇。有古碑文，我只能夠睇到好少嘅一啲好微弱睇到啲字啦。行翻過嚟呢度咧，我哋就會見到啱先我哋喺北京路見到嘅嗰個高樓啦。
好啦，基本上咧，我哋就睇咗一圈啦，唔知道大家感覺如何啊？我也基本上到。但係咧，我自己係覺得咧，確實係，我覺得呢個做得非常之好啊！無論係出於文物保育角度定係商業嘅角度去考慮，我覺得各方面嘅配合都做得非常之好。咁咧，亦都希望大家有機會啊，翻到嚟嘅話咧，親自過嚟行下呢個財神殿啦。OK， 好啦，嗱咁我哋今日咧視頻咧就簡單帶大家行到呢度先。咁啊，如果大家中意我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嚇，因為咧我係每日都會帶大家去睇廣州新面貌嘅博主嚇。咁如果中意我視頻咧，亦都可以點個讚，轉發俾更多人分享出去。好，咁我哋今日咧暫時睇住咁多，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啊！大家記得唔好錯過，一定要點個訂閱啦！我哋下個視頻再見啦，拜拜。